注點點下各位突然間讀一讀個名，自己講到邊度唔記得添多謝肥米啊，為你打 call 啊，多謝肥米，多謝大白菜啊，關注主播，多謝大白菜。播音主持街播啊，係啊，播音主持喺屋企噶嘛，你搞錯咗啦，播音主持喺屋企播噶嘛，開語音噶嘛，語音聊天嗰啲先係播音主持啊嘛，我啲明白街播啊，街上嘅直播啊，街播啊，切你個人説完之後經常變的我冇變，我冇啊，我真係話我怕下個星期啲任務滿晒咋，我冇話咩都得㗎，我邊度夠膽話咩都得啊？我話咩都得，我下個禮拜開始我連屋企都唔使返啦，真係信不信由你啊！亞視台嗰出啊，信不信由你啊！係啊，丹田發音啊我而家係丹田發音咩？原來咁樣叫丹田發音啊！唔怪之啦，我平時想攞丹田唱歌，原來我調轉咗，我攞丹田嚟説話，我攞喉嚨嚟唱歌。哦，原來係咁多謝0246啊，關注主播，多謝0246。唔得㗎，雀雀，我返唔到屋企㗎，真係啊！你講完你嗰種方式嘅話，我真係返唔到屋企㗎。下個禮拜成個禮拜唔返屋企。我都係嗰句嗱，首先一樣嘢講真啦，換住大家個想法，你有冇睇過一個直播間入邊其中有一個直播佢係唔同你講話，我唔中意禮物嘅，我最憎人點展館嘅，你有冇見過啊？只要有一個人同個主播講，喂，我幫你點滿個展館啦，個個主播都話好㗎。即係我想表達呢樣嘢就係話，有乜可能主播唔中意個展館係滿嘅啫？難得滿一次，係啊，難得滿一次啊，10年難得一遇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我上次滿展館已經講緊係3年前啦，唔知3年前定2年前啦，10年難得一遇嘅機會，邊個主播唔會應承㗎？一定會應承㗎。咁但係每一件事後邊都有個後果㗎。我點解唔敢應承嘅？因為我怕個後果太大。怕個後果自己承受唔到啊！我真係忍唔落咧，真係嘅咧。8杯已經係我極限啦，我仲要慢慢磨啊。係啊，你仲話隨便都得咁樣，唔得㗎，我真係唔得㗎咧。男人最緊要講咩啊？男人最緊要講唔得。男人最容易講兩樣嘢，唔得同對唔住。今晚我來啊！今晚打比賽啊！今晚打比賽學成冇啊！佢而家打緊啊！我夜晚唔係啊，學成我夜晚開隻小號，到時我分享 VIP 群睇啊！今晚唔係啊，佢而家打緊啊，唔使今晚啊！今晚我攞隻小號再同大家去懟大啤啊！我撐8杯大啤啊！學成係啊！我到時分享喺 VIP 群啦，你知㗎啦，到時入嚟我隻小號度傾偈咯。今晚應該係7、8點鐘左右我會開㗎啦，有排飲啊，起碼飲3、4個鐘啊！嗰隻號我冇參賽㗎。係啊，嗰隻號我冇參賽㗎，而家主要係呢隻號參賽。呢隻號琴日入過50強，都多謝各位啊，多謝各位星守護同埋 VIP 啊，我都好好珍惜㗎啦。我再應承埋30強嘅話，我真係嗰啲叫咩啊？登咩夫啊？哇！擂鼓助威，多謝學成。8杯分分鐘飲完啦。你冇講錯啊！嗱，雀雀呢句話你講真㗎，呢句話你講得啱啊！8杯分分鐘飲完就啦㗎啦，真係唔係講笑㗎。8杯啊，分分鐘飲完就啦㗎啦。你以為真係鬧着換啊？哇，咁好睇嘅，哇，很好看喎。多謝學成啊，多謝學成送出嘅為你打 call，多謝學成 ，thank you very much 多謝三叔公啊送出嘅粉絲燈牌所以大家有擂鼓助威啊，有啲咩華子啊、飛艇啊嗰啲啊，喂，掟晒出嚟啦，掟晒出嚟嗱，我而家呢隻號佢入到30強就入到㗎啦，快啲華子、飛艇、飛機，係啦，而家係時候啦，快啲掟晒出嚟啦！因為我今晚隊大啤唔上得呢隻號㗎啦，大啤啊，唔上得呢隻號㗎啦，呢係會俾人抬㗎，俾人警告過好多次啦，撐啲扣我健康分啊！多謝木蘭啊，點樣粉絲團啊？係啊，主播未飲就醉，係啊嘛，你睇下5
強我已經咁囂張啦，你仲補上我係30強，我目中仲有人嚇沒啦，我什麼都沒有，從來沒有，我什麼都唔啱調嘅喂，個調唔啱喎。咁未點關注點下，未點關注點關注啦，謝謝大家 ，thank you very much 啊。點關注啦，送底嘛。你今晚呢個號想開嚟守塔，你都守唔到，唔得㗎，30強嗰啲太誇張啦啲票。即嗱呢個係認真翻啦，唔嬉戲啦，30強唔得啊，啲票太誇張啦，代價太大啦，生命中不能承受的輕啊，生命中不能承受的輕啊，入強嘅話咧，即係我真係驚打咗入30強嘅話咧，我嗰個後邊嗰個禮拜嘅再一個禮拜我都唔得閒，大家唔會見到我再街播，可能就見我喺個老細間大啤檔嗰度欲仙欲死啊，日日唔係喺嗰度唱歌跳舞啊。結果索埋啊！多謝永永啊送出嘅人氣票啊！多謝永永。是不是那個榮耀禮物才行啊？學成，唔係，乜都得㗎佢，乜鬼禮物都得㗎，小心心都得㗎。學成佢冇規定㗎，佢嗰個榮耀禮物只係榮耀禮物咋，其他嗰啲佢都得㗎，小心心大啤酒樣都得㗎。多謝專專啊送出嘅粉絲燈牌啊！係啊，小心心大啤酒都得㗎。多謝快樂就是這麼多啊！關注主播，多謝快樂就是這麼多。係啦，未點關注點下，全部上好，小心心大啤酒波板糖走起啊！咁未點關注啦，各位，謝謝大家 ，thank you very much 啊 ，thank you very much 啊，各位街坊。懟啖茶先。講嘢講得太快啊，有啲口乾。多謝平常心啊，關注主播，多謝平常心。歡迎 VIP 飛燕翻嚟，多謝永永為你打 call，多謝永永嘅為你打 call 啊。多謝興興啊，關注主播，多謝興興。哇，起風喎又起風喎，點解嘅？風調雨順入30強之後，入30強後會睇住你嘅，睇住嗰陣仲睇得住。阿飛燕真係入咗30強，我飲到目中無人啊，仲睇得住，仲瘋狂嗰啲燒酒佬啊，點睇得住啊？我冇醉，呢個唔係我老豆，我認得佢嘅。呢個唔係老細。呢沓錢咪我嘅，喺街度搶 Q 咗人沓錢，呢沓錢我嘅。哇！多謝學成擂鼓助威，喂，鼓力全開。多謝學成鼓力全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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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多謝學成鼓力全開。學成鼓力全開，學成鼓力全開，學成鼓力全開。哇！差啲斷氣。學成鼓力全開。祝阿學成學業進步，祝學成學業進步啊！多謝斜槓1啊，關注主播，多謝珍珠啊，關注主播。27名啦喎，27啦喎，又27啦喎。嗱，你今日飲咗未啊？梗係未飲啦，飲咗仲點播？真係阿怡，歡迎阿怡啊！今日廣州溫度幾多度啊？哇，好鬼熱啊！你都話27、8、28、9咁上下啦，今日係真熱啊！反正2日我日日出嚟街播完，我翻屋企都要沖涼啊！我日日出完嚟啊，即係有時有時街播完可能翻屋企唔沖涼啊，瞓覺。冬天嗰時嗱，講笑啫，各位，我唔係翻屋企唔沖涼瞓覺。嗱，要理解翻呢樣嘢，我自己解釋翻先。我係沖完涼先出去直播，播完翻屋企就唔使再沖涼。冬天嗰陣，因為冬天夜晚即係有時晏啲直播凍啊嘛，所以我就中午沖完翻去就唔沖，第日中午再沖，個模式係咁啫，唔係唔沖。真係飯
出門一回家就沖涼，我而家都係啊！哇，多謝學成星守護，學成烏，哇多學成鼓全開，學業進步，擂鼓助威，學成鼓力全開，學成鼓力全開，學成鼓力全開，學成呢咕呢咕啊！學成呢咕呢咕威武，學成威武，主播幾大啊？係老人家啦，老人家啦，係啊，老人家，老人家。等一等下。等一等啊，發個福袋先啊。哇，25名，係啊。啊，多謝垂簾黃昏啊送出嘅你最好看啊！多謝垂簾黃昏。學業進啊，死啊打錯字添。我想打學業進步啊，頂！我都話我係年紀大老眼昏花㗎啦。上次阿雀雀仲問我點解控到部手機咁埋，你而家知啦。哇！我真係想打學業進步啊，係啊，我真係老眼昏花，唔係講笑。我睇唔到啊！啊，多謝快樂嘅豆啊送出嘅人氣票，多謝快樂嘅豆，係啦，祝阿學成啊，祝阿學成學業進步嚇，學成天天向上啊，學業進步啊，成為祖國偉大嘅花朵啊！係啊，天天向上，學業進步，成為祖國偉大嘅花朵。細細個我都係咁俾人培養㗎，係啊，10零20歲嗰陣我都係咁樣俾人培養大㗎。成日話成為祖國嘅花朵，點知一長大之後成為咗祖國嘅殘花敗柳。我成為咗祖國嘅殘花敗柳啊！啊，福袋只能15個字，你滿了，所以進步沒有了啊！咁點算啊？重新發一個咯。係啊，重新發一個。啊，係啦，祝阿學成係學業進步嚇，天天向上嚇，即係唔好學似主播咁成為呢個祖國嘅殘花敗柳。啊，多謝羚羊啊送出嘅波板糖，成為咗殘花敗柳家陣。啊，都唔明點解，都冇一個綻放期嘅，我覺得。細個成日話啊，你哋以後好好學習啊，你哋係嗰個國家嘅棟梁啊，國家嘅花朵啊咁樣。咁你花朵點都有一個綻放嘅時間先到凋謝㗎嘛。但我發現我個成長軌跡都唔係嘅。啊，開始成長凋謝，冇中間值嘅喎，即係冇綻放嗰個期嘅喎。一成長就凋謝啦，一成長就凋謝啦。係啊。感覺廣州好熱啊，係啊，廣州係好熱啊，熱咗好 Q 多日咯，熱咗好多日啦，廣州都未凍過今年廣州真係冇點凍，直接凋謝，係啊，直接凋零啊，凋零啊，呢頭綻放嗰頭我就凋零咗啦，馬上凋零啊，真係凋，係唔好提啦嗰啲，諗起都真係令人傷心欲絕啊！啊，我前日阿飛燕話我前日下午去上課，佢話有啲學生係無花果啊，有啲係鐵樹啊。無花果咁都係有所成就啊！佢開花，唔係你諗翻一樣嘢啊，飛燕開花都係為咗結果啫，係嘛？你點解要成為祖國嘅花朵啊？你開花，你最終嘅人生你都係為咗攞個結果啫。即係大富大貴啊，橫財就手啊，飛黃騰達啊，橫財我有啊，同埋叫做躺平啊，即係唔係成語啊嗰啲躺平啊，日日開開心心啊，日日就係嗰啲咩萬貫話家財萬貫啊咁樣。你開花都係為咗攞呢個結果啫。咁佢係無花果，即係證明
富二代咯，無花果咪富二代咯。喺佢個成長軌跡入邊，佢直接一開波就結果啦，佢都唔需要開花呢個過程。呢樣嘢邊個做得到啊？只有富二代或者獵德。係啊，獵德嗰啲咪無花果咯，直接結果嘅，一出世已經結果㗎啦，一出世已經家財萬貫啦，我仲開咩花啫？如果比著我一開我係無花果嘅話，我都唔開花啦。啊，未點關注點關注啦。可以玩遊戲食河粉嗎？啊，冇，學成，冇。喂，學成，唔係食一個可以嘅學成。嗱，你玩咧你就食個炒牛河，我係 OK 嘅，但係就唔好漏阿雀雀玩，一漏阿雀雀玩我就唔係食一個㗎啦。嗰個過程我係玩唔到㗎。係啊，好似打 PK 咁啊，嗰個過程唔玩啊。你話食一個炒牛河我 OK 嘅，我前面應該有一間牛河店都叫哦，牛河啊梗係去國強㗎啦。係啊，食炒牛河一定要去國強㗎啦，國強啲牛河係最好食㗎啦。啊，食一個就可以。無花果其實係有花的，只不過在內部，係咪啊，雀雀？哦，食一個可以啊，學成。食一個啊，梗係玩啦。食一個啊，梗係玩。無花果就係咯，同阿雀雀你講嗰樣嘢異曲同聲之妙啊！因為佢嘅開花嘅過程點解喺入邊呢？證明咗一樣嘢，個小朋友開花嘅過程係喺佢媽媽嘅胚胎入邊已經開咗花啦，所以佢一出嚟淨係攞結果，你明唔明啊？因為佢爸爸已經幫佢喺出世嘅過程啊，喺媽媽嘅子宮入邊已經開咗花啦。佢生出嚟嗰陣只係攞個結果咋。嘿，老豆，你幫我搞正咗啦係嘛？個老豆話係啊，我幫你搞掂晒㗎。你今世就負責攞結果啦。嗱，繼承我幾廿億嘅身家，你就即管玩。係啦，唔好諗太多啦，你純玩得啦。哇，多謝學成啊！皇冠加冕，多謝學成。皇冠加冕啊 ！Thank you very much，謝學成。係啊。咁你話係咪？你係咪入邊開花？雀雀真係講得冇錯，有道理喎。雀雀呢句話，雀雀將呢個人生嘅真諦已經點講咧？已經係點講啊？已經係領悟得參透得係嗰種，我都唔知點用語言去形容啊！嗰種悟性啊，係嘛？即係所以有時咧，我覺得呢個世界上咧，有時好多話術係廢話嚟。成日叫啲人哇，你唔好咁敷衍啦，你追求內在美啦，你個人要內心戲多啲㗎，唔好成日睇表面嘢啦。大佬，我係富二代，我梗係追求內在美啦，我梗係心裏開花啦，我唔係啊嘛，我天天都要擔泥，我講咩內在美啫？擔泥就最敷衍㗎啦。今日佢擔5蚊就有5蚊，今日佢擔20蚊就有20蚊，係嘛？我話呢度點行去國強啊？碌葛啦，真係。我咪行錯路啊！真係又俾阿雀雀參透咗呢樣嘢。所以有啲富二代一般追求嘅就係內在美咯，即係佢已經物質對於佢嚟講嘅意義已經唔大㗎，因為物質係外邊嘅嘢嚟㗎嘛。佢一出世就已經有結果，所以佢只從內心去開花，內心去開花，追求嘅係一種內心嘅感受。內心嘅世界啊，好似我呢啲咁嘅係嘛？一開花即刻凋謝呢啲，我追求嘅係咩咧？我追求嘅係外邊物質嘅世界，未體驗過啊嘛，所以我追求啲嘢好物質㗎。你唔好同我講唔物質啊！我要買5090，係啊，我要買5090顯卡。哇，好想買5090啊！上咗1年有多啦。第24名係嘛？哦 ，thank you， 多謝各位街坊支持，多謝各位街坊支持啊！鳳園路啊，國強喺邊度？唔係國強個炒牛河 OK 㗎。阿善元你未食過國強？唔係啊嘛，國強炒牛河噃，但係啲牛肉我要少食啲，啲牛肉可能我未必食得晒啊，學成，因為我過敏啊，我唔可以大量食牛肉㗎，啲河粉就得，啲牛肉我真係要就住禮先得。因為啲牛肉一食得多嘅話，我真係怕過敏。5090幾多米啊？誇張咯！
傷咗啫，5080我已經起飛啦，仲5090，5080啊，我都未追求到啊。係啊，仲5090我講下啫，5080應該要8000幾啊，50胡年巴年啊，都已經要8000幾啦。5090嗰啲我開下鬧着換嘅啫，講下笑嘅啫。唔係嗰啲家用冇乜用㗎，其實即係純粹係追求嗰種心理嘅嗰種狀態嘅咋。其實嗰啲家用冇乜用嘅，家用嘅話其實5080已經好頂㗎啦，頂住個腎啊已經，頂住個胃啊，一步到位啦已經。5080真係家用嘅電腦台式顯卡嚟講，5080已經一步到位㗎啦。5090嗰啲真係啲有即係玩完就抌啊嗰啲啊。多謝3646啊！我看到有個孫悟空嘅遊戲，哦係有啊，《西遊記》啊嘛，有啊，上年㗎啦，佢嗰個孫悟空咧一定要5090先跑得悶，5080都跑到你啊，真係。係啊，一定要5090就可以全光追、全特效、最高分辨率，所有嘢拉到盡晒。嗰個真係要5090先得咯。好有型啊！係啊，電腦出咗啦，電腦上咗好耐，上年嘅遊戲㗎喎。而家好似 Steam 嗰度打緊折啦，即係嗰個 PC 平台啊，嗰個 Steam 嗰度啊，佢打緊折啊，嗰個孫悟空好似160定幾多啊？好似係160蚊啊，而家打緊折。以前啱出嗰陣，好似要200幾300嘅，係啲而家打折。係啊，多謝悲傷嘅肉鬆磚啊，送出嘅為你打 call， 多謝阿唐啊，送出嘅你最好看。係啊，嗰個遊戲可以㗎，其實係好玩㗎，但係唔係即係睇你中唔中意動作遊戲咯。如果你唔係太中意動作遊戲就唔好啦，因為即係佢要你慢慢去適應，慢慢去打嘅。即係可能有時打一隻 boss 會打到你個人好猛整㗎。即係你唔知你有冇玩過，即係佢要死好多次先打得贏嗰類。有時對住個 boss 可能你要死40-50次，有時有啲人仲要死成100次先過到嗰隻 boss。即係睇你係咪十分之中意玩動作遊戲咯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建議你就睇視頻通關就算啦。真係睇視頻通關。係啊，因為嗰啲遊戲真係約新手約得好緊要。劇情還可哦，即係你通咗關啦係嘛？暗黑之魂類型唔似，邊係似啫？你即係講真，啲人係咁吹啫嘛。黑悟空邊係似暗黑之魂啫？黑悟空嗰個似咩咧？我反而覺得佢反而係類似，你話佢似忍龍，我都仲覺得似啲。忍者龍劍傳啊，因為佢本身嗰個黑悟空就係純動作遊戲。黑魂係最主要玩嘅係一個過程、劇情、地圖。其實黑魂講真，最新嗰代開放式世界算好一啲㗎啦，即係啲 boss 又叫做有啲操作。以前黑魂啲 boss 唔難打㗎，最難係去揾地圖、揾呢樣揾嗰樣嘅一個過程，真係㗎。喂，過隔離傾下偈先，太多人啦。我等陣間先過嚟食啦。我費事攞個鏡頭對住人哋啊！而家太多人啦，我晏少。唔係喎，我打包咪得咯，我行過對面食。我打包揾個巷仔食。等一等下。我打包先嚇。係喎，我唔使坐喺度食㗎。唔該一個炒牛河打包。幾多錢啊？哦好。包到账19元。哦，唔該。我買咗啦。喂，雀雀唔好買啦，我買咗啦，我俾咗錢啦，找埋錢啦。雀雀，唔係我今晚仲要懟大啤啊，唔好玩啦！我求下你啦，雀雀唔好玩啦！我今晚仲要懟大啤啊！嗱，咪今晚我仲要8杯啊，唔好搞啦！我留翻個胃，今晚去懟大啤啦！我依家食到脹晒，我今晚飲唔落㗎。我買咗啦，我俾咗錢啦，找埋錢啦，買咗啦。
多謝2113嘅粉絲燈牌啊！多謝2113。你帶翻屋企啫，好多嘢啦，我啲蛋撻都未搞掂啊！善緣唔好再帶嘢翻屋企啦。唔係真係唔好再帶嘢翻屋企啦，我搞掂啲蛋撻先啦，有蛋撻有麵包。你知唔知今朝我早餐係咩啊？我講你都唔信，我講你都唔信。你知唔知我今朝早餐係乜嘢啊？方包夾雞蛋啊！方包夾翻之前啲雞蛋啊，仲要夾雙蛋啊！方包夾雙蛋啊！你再買翻去，我聽日真係炒牛河，再加啲雞蛋落去，雞蛋炒牛河噶啦，再咁搞落去，我連啲雞蛋都未食晒啊！我今朝仲要攞方包去夾，